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天氣咧仲係好熱喎，今日咧嚟一個涼瓜黃豆排骨湯。嗱，我加咗啲少少呢個大頭菜，特別正，清熱消暑。嗱，首先咧我哋約莫有100幾200克嘅黃豆，我已經浸咗水先。嗱，黃豆嘅作用咩咧？去濕消腫啊！而家我哋呢啲咁嘅天氣，我哋飲好多水啊，好容易水腫啊嘛。飲得過多嘅水，飲下佢，煲湯加埋佢，咁啊利水消腫。跟住啦，苦瓜即係涼瓜，咁嗱呢啲咧啲紋冇咁多，睇落去滑身啲啊，冇咁苦嘅。咁啲紋好多嗰啲啊，苦啲嘅通常。咁當然我等間咧會有啲方法咧，令佢冇咁苦，因為咧太過苦咧細路飲唔到噶。我哋令到佢好味啲，但係又可以做到呢個消暑清熱嘅效果，咁係咪好正咧？咁2條左右咧就夠噶啦，因為始終咧涼瓜係主角，咁咧就唔好嗰啲骨頭啊，即係啲豬肉啊、排骨咧就唔好放咁多。嗱，跟住咧我哋有小排骨嘅，有剩翻嘅雪櫃，咁啊唔好嘥，有啲肉味好啲嘅，唔係咧齋苦味咧就唔正。但係最後我哋可以攞嚟當餸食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大頭菜。即係蔥菜，咁街市雜貨鋪有得賣，買少少放落去。咁你睇到好似好乾咁，又放咗喺雪櫃都雪咗好耐噶啦。咁呢啲我屋企以前嘅方法嚟嘅，即係阿媽年代啲方法嚟嘅。咁幾好飲嘅，鹽都唔使落噶啦，佢嘅味道已經好正噶啦。啲咁多剁薑，你見喺中間嗰度咧，嗰啲薑少少就夠噶啦。嗱，首先咧，苦瓜我哋將佢一開二，頭尾我已經切咗佢噶啦。嗱，啲核咧就肯定唔要噶啦，好老實。攞個匙羹咁刮咗佢，或者等間你會見到我用把刀切咗佢。嗱，然後咧我哋刮深少少，刮深少少，冇咁苦嘅咁樣。嗱，我哋可以用個方便啲嘅方法。咁你用匙羹覺得好難刮嘅時候咧，用把刀，但係小心啊！用刀嘅時候一定要小心啊！大家嗱，跟住扯佢出嚟，但係都係要補刀嘅，即係等間我哋揾匙羹刮佢嘅。我刮咗啲白色嗰啲，刮多少少就冇咁苦啦，當然。涼瓜煎蛋都好食嘅，即係僆仔嗰時我肯定唔食苦瓜啦。咁而家年紀大咗咧，反而咧是但啦，係啊，即係飲咗落個身入邊咧就舒服啲嘅，冇個人冇咁燥嘅先。有時熱到咧，好似而家咁嘅天氣熱啦，你個喉嚨會渴噶，即係好似渴渴地咁，好似熱氣咁咧，懟啖呢啲咧就會好啦。然後我哋將佢切細佢啦，快啲嘅其實，因為等間煲湯我嘅時候咧，我都唔會咁快放落去啊，後尾先放落去嘅。然後啦，最苦嘅第2個步驟就落鹽啦，我哋揦一揦佢，將佢啲水分揦咗出嚟先。咁落啲鹽落去揦揦佢啦，嗱個零鐘頭到啦，需要時間嘅，呢個走唔到噶啦。等間你會見到佢啲水分出嚟噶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啲蔥菜將佢切細佢，大頭菜。嗱，如果你冇大頭菜嘅，你可以落少鹹酸菜落去，個味道都會好正。如果冇嘅，咪算咯，唔落咯，因為佢都唔係主角。想要佢嘅味道啫嘛，其實啲咁多薑。嗱，啲排骨咧，我哋出水先。嗱，已經洗乾淨咗噶啦，其實我擺喺雪櫃度2日到啦，其實食得嘅冇事嘅。我哋先出水。然後咧攞佢出嚟，跟住我拎去洗翻乾淨佢。咁咧出水嘅時候咧，咁多水咧，如果佢有碎骨咧，都會沉底噶啦。所以我哋撈佢出嚟嘅時候，攞可以嘅話咧，我哋用筷子，咁啲碎骨就會留翻喺個水底度，就唔會喺黐埋啲排骨度啦。啲排骨我哋攞去洗乾淨先。然後我啲黃豆咧，我浸咗2個鐘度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將佢又出水啦。出水其實咧就我想洗乾淨佢表面嘅嘢啫。有時我唔知佢即係呢啲乾貨咧，有時表面咧會上咗啲咩嘢落去啊？咁咧穩陣啲。黃豆咧都係涼嘅，呢2樣嘢都係涼嘅，所以咧有 BB 大肚婆就小心啲，唔係咁適合啦。孕婦唔係咁適合飲呢個湯啊，唔好制啊，咁鬼涼嘅嘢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睇啲涼瓜先。咁嗱，啲水出嚟啦。嗱，跟住因為我落咗咁多鹽去揦佢咧，你攞去洗一洗佢，咁啊冇咁鹹啊，大佬係咪先？嗱，記得啲水出咗嚟啊，冇咁苦啊。
然後啦，呢度用咗2公升嘅水約摸啦，我冇磅過。呢個煲呢，我係3 lit 煲嚟嘅，3公升嘅。我哋將啲排骨、蔥菜、黃豆薑全部放晒落去先，跟住咧我哋將佢煲滾佢。煲滾咗之後呢，你睇下嗱，跟住呢，我哋收慢火，再煲佢個零鐘。首先起碼你要煲到啲黃豆呢軟咗先啦，排骨就好快啫，係啊。然後我哋先再放涼瓜就得噶啦。麻煩呢，其實可能有廣告喎，你可以一邊欣賞美麗嘅廣告啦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背啦，全火呼吸下或者騎樓行下嘅。我哋冚蓋慢火個零鐘，煲軟啲黃豆。呢見到啦，啲顏色都變啦，零零舍舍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啲涼瓜放埋落去。黃豆嗰度煲咗個零鐘啦，跟住咧涼瓜咧又放埋落去啦。跟住咧，首先你要將個火開大去滾翻起佢先，然後啦，中至細火滾一滾佢。我當日滾咗都係20分鐘到嘅咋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，因為咧有啲排骨啦，唔好嘥，我哋點我哋做個青椒豉油，好正嘅，攞嚟送飯都好正嘅。買青椒、青尖椒、尖椒喎，唔係 bell pepper， 即係唔係燈籠椒，燈籠椒冇味嘅，呢啲先夠正啦。咁我哋將佢切細去，然後咧我哋搵啲滾油淋落去，再加啲生抽。咁攞嚟點湯渣食咧就好正，細路仔食好多呢啲。滾油俾佢浸一浸佢。你會發覺啲味係好正噶，唔好睇少就一條青椒咁簡單，滾油啦淋去，加埋生抽，好正啊，個味道好香噶。啲湯基本上搞掂啦 ，total 1個鐘頭20分鐘左右啦，比較長少少。嚟睇下啲湯嘅質地先啦，我唔加鹽啦，因為我試咗味咧，其實咧啲蔥菜已經夠味啦，因為蔥菜係鹹噶嘛。再加鹽就好鹹噶啦，如果你覺得好鹹嘅時候，你先加水啦，睇情況或者唔好落咁多蔥菜。但係我有啲人可能會搭少糖落去，我唔中意落糖，就咁啦，清清地下火啊，消暑啊，正啊！啲排骨好滑咁樣煲下煲腍咗啦。咁夏天整啖呢啲咁嘅苦口良藥，正啊，消暑。咁成日飲冬瓜。你咪試下涼瓜咯，一係老黃瓜，老黃瓜又係好有用嘅，即係好去到火下火。整嚿排骨試下先，點呢個豉油好正啊！呢個時候撈飯正，哇！如果落豬油啊，更正啊！話俾你聽，但唔好啊，今日用花生油，好滑嘅啲排骨，但係啲湯好正嘅。麻煩咧，未訂閱咧，請訂閱咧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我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我擠都係咁樣嘅，我擠都先食肉先嘅，跟住先飲湯，次次都係咁樣。今次落肉落得少，但係都夠噶啦。其實個湯好飲噶，消暑清熱、去濕消腫。而家呢個天氣就啱啦。咁咧，睇下好正噶。今日咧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